我跟住落嚟睇下第六條啦，XAMO 第六條啊，咁啊呢條係2024，都係個人賽嘅。咁題目咁講嘅，佢就話有個人啦喺20世紀出世嘅，咁啊呢個就係呢個年份啦。咁喺 Y 二次嘅時候咧，歲數係 Y 嘅，咁啊問你嗰個出生年份係幾多？咁啊 Y 就係咩意思咧？Y 二次年啊個歲數係 Y，咁即係你可以咁樣理解啦。原來呢個歲數咧二次方咗就係幾多年嚟嘅，冇條好奇怪係咪？好啦，咁啊即刻嚟咯，出生年份係幾多？咁我哋假設啦。出生年份當佢係二 set 先啦，係咪？嗱咁啊二 set 咯喎，嗱咁啊出世之後經過幾多年咧？佢要經過 Y 年啦，梗係係咪先？好啦，經過 Y 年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就應該會係就係 Y 二次咯，啱唔啱先？係啊，佢 Y 佢個歲數係 Y 嘛，即係出世完之後 Y 年後咧，咁就係佢嗰個年份啦，Y 二次啦。重複一次啊，呢個係出世嘅年份。呢個就係而家個年份咧，當佢係咁樣啦。咁你將出世嘅年份加翻幾多歲，咪就係而家佢嗰個年份咯。去到呢個時候咧，咁咪撞咯喎。嗱，呢個調過嚟，Y 二次減 Y，嗱，佢只係將一條 number theory 包裝咗一條叫做叫咩啊？嗰啲叫做文字題啊，係咪？嗱，咁我哋咧就計一計數啦。我呢個抽出嚟先啦，Y 二次就由 Y 乘 Y 減一。嗱，咁你就要撞啦。嗱，其實就咧，你個二 set 咧，一定要係喺1901至2000之間嘅。咁你就要撞啦。有啲咩數字乘埋真係喺呢個範圍之內咧？嗱，呢個難諗啲嘅，因為 Y 同 Y 減一難啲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哋唔好諗 Y 同 Y 減一，我哋諗 Y 二次先。Y 二次係最易諗噶啦。嗱，乜嘢數字大概呢個範圍啊？唔係好多噶咋。例如你30嘅二次就完全掂唔到啦。40嘅二次係1600又掂唔到啦，50嘅二次係2500咧，哇，咁就過咗啦。咁即係話咧，其實佢應該係喺40到50之間嘅。咁我就試下45啦。嗱，45嘅二次咧就2025啦，就貼近差唔多啦。OK，差唔多。咁你話點解會計得咁快嘅咧？我唔係用計數機撳嘅，而係五字尾咧係一特性嘅。即係例如45嘅二次咧點樣計？咁一定二五尾先嘅。然後咧，你又將佢呢個數字加一，即係五啦。五乘原先個數字咧就係頭兩位啦，2025。有冇例子啊？例如呢個都得嘅喎，65二次二五尾呢個數字加一即係七，七乘六就係42。即係原來咧呢啲五字尾特性咧係啲咁得意嘅嘢去做嘅。OK，2025啦，4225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咪再嚟啦，心算高手啊，85嘅二次咁先算啦。咁你就都會揾到嘅答案係應該係呢個7225嘅。係啦，咁你只可以攞機去驗證下嘅，冇乜所謂嘅。差唔多啦，係咪？咁我哋不如當45先啦。咁即係二 set 就係45乘45減一啦。45乘45減一，哦，咁咪即係1980。1980。嗱，咁呢個咧就真係滿足到題目個要求啦。咁我相信呢一個咧就係1980年嚟噶啦。咁你話有冇其他可能性啊？我哋咪試下咯。你試下46咧。嗱，46嘅話，你撳出嚟就爆煲啦。2070唔得。試下細嗰個44乘44減一，44乘43係1892，又唔得啦，太細啦。即係44唔得，46都唔得，45可以喎。咁即係45就係一個唯一嘅答案啦。答案就係1980，搞掂。